好，各位菜友大家好啊！咁啊，今日呢條片咧就係介紹我翻咗一批冰綠嘅桶仔桶仔。咁咧呢隻冰綠嘅桶仔咧，佢兩邊面咧其實咧都打磨咗嚇。咁啊呢邊當吊水戴嘅嚇，咁呢個面就梗係打磨咗噶啦。但係咧佢呢隻桶仔咧，因為廠價直銷啊，咁咧就裏邊個面咧其實打磨得冇咁靚嘅，咁唔緊要，唔影響佩戴嘅。咁呢一隻咧桶仔咧當吊嘴戴嘅時候咧，佢好粗嘅鏈都過得㗎，睇下成支筆咁粗佢都過到嘅，係啦。咁咧就係有兩隻顏色揀啦，一隻就係深綠啦，一隻就係淺冰綠啦。咁如果深色嚟講咧，佢就冇咁冰；淺色咧就感覺就係冰啲嘅，係啦。咁肉厚你預佢大概係3.5啦。咁咧呢一手貨咧咁就會隨機發放，係啦。咁咧就呢一個綠色嘅中意深色冰綠嘅就50蚊一粒。咁咧呢一個咧就淺色啲嘅淺綠嘅就係40蚊一粒。咁咧我之前咧自己買過石翻嚟咧做過類似嘅貨嘅。咁咧我諗咧呢隻我要買成300蚊即係連埋手工或者係連埋石本要吸工咁呢隻咧都要250蚊先做到嘅。咁而家因為我廠價啦，買咗一批翻嚟真係可以好平咁賣俾大家。深色咧就50蚊一粒，咁淺色嗰隻咧40蚊一粒，咁隨機發放係啦。咁咧都幾大粒㗎都幾大粒嘅。咁呢啲咧個闊板度咧都有成11.2度啦11.2度啦粒粒有少少大細唔同嘅，因為佢都係照翻嗰個石嗰個位置大細去吸嘅咁做吊嘴或者一啲小配件咁其實咧個性價比係好高嘅咁呢隻石都幾老嘅。好啦，咁各位菜友睇完呢條片之後咧，咁都可以點讚分享share同埋評論俾我嘅。咁當然最歡迎嘅咧就係你購買啦咁要幾多件嘅，喺呢條片下邊嘅評論區裏邊話俾我聽你要幾多件。咁雖然有一定嘅數量啦，但係因為都幾平買得，咁買晒就冇㗎啦。咁隨機發放。好，咁多謝各位菜友收睇，好，拜拜。